搞裝修咧，好多時候都會因為屋企有啲小問題啊，想解決咗佢，一次過裝修埋。其中一個成日都會聽到嘅問題啦，就係話嗰啲廁所啊、廚房啊有啲味啊飄翻入嚟，咁覺得就係啲水喉有問題啦，所以就一次過搞埋佢。哦，係啊，呢個都常見嘅就係廚房廁所有啲怪味啊，咁好多人咧就即刻問下究竟邊個位有味出現咧咁樣，咁同埋擔心衞生嘅問題啊嘛，咁所以咧冇錯啱嘅，逐個位揾個問題出嚟先。首先咧，我哋先揾啲盤下邊嗰啲去水位，睇下有冇漏氣嘅情況出現啦。嗱，呢個廚房、廁所星盤底啦，通常都係呢一種樽形隔氣啦。係啦，樽形隔氣，咁啊睇下佢有冇漏啦，有冇漏水啦，有冇鬆咗啦。如果都係穩陣嘅時候咧，咁都要睇下究竟你有冇恒常清潔。因為咧嗱，佢係做隔氣效果啫，但係成日有時洗手啊，或者廚房啲廚餘啊，有時咧通過個去水窿咧，係真係會積存咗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建議咧3至6個月咧，真係咁樣扭出嚟，跟住咧清理咗佢，倒咗佢，跟住攞水啷下佢，再扭翻實佢，咁咧先至咧排除咗呢度入邊啲垃圾啲味咧，谷翻上去個盤度嘅。即係呢個情況就其實就唔係公家渠谷翻入嚟啦，係自己啲垃圾搞到自己有味啫。如果係呢個情況就唔需要再即係搞啲球管啦。但係如果呢度清咗都仲有味啦，咁相信就係即係喉管接駁嘅問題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嗱，排除法，如果排除咗廚廁個盤嘅味道之後咧，跟住就係諗其他啲去水位啦。嗱，坐廁咧本身一個坐廁嘅設計就已經有水封嘅效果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跟住要睇嘅咧就係一啲廚房廁所嘅地去水位。嗱，地去水一般就係用一啲垂直或者呢啲係向地下嘅去水配件啦。咁咧就我哋首先咧就先睇下究竟啲去水位駁出外牆，我哋打開窗。裝下究竟有冇啲 U 型隔氣先？如果係有隔氣，咁就睇下佢有冇裂、有冇爛、有冇滲漏。又試下勤力啲，嗰1-2個禮拜咧倒多啲水落去。原來倒多啲水可以解決咗個問題咧。咁即係其實你有隔氣之餘，佢只係佢乾咗，咁所以啲味飄翻入嚟啫。咁咧都係第2步咧解決地去水嘅問題嚟嘅。地台去水都可能會乾啊，所以可以倒啲水落去睇下係咪即係其他問題。咁但係如果係沖涼缸嗰個位有氣走出嚟咧，就應該就唔會乾咗嘅喎，日都沖涼噶嘛。哦，係啊，嗱，如果頭先以上嘅動作做晒都有味嘅咧，咁真係可能剩翻就係個企缸去水，真係個企缸去水咧，由頭去到尾都冇隔氣嘅，咁咧就擔心啦，即係個情況即係咁，去水接咗出外牆咧，去嗰條公家喉咧，由頭到尾冇隔氣，咁就真係有味啦，因為嗰個公家渠啦，嗰個渠管流動嘅時候咧。有空氣咧就會喺度入嚟嘅，咁就非常之唔健康啦。咁呢個情況即係解決方法，即係叫做加翻個隔氣俾佢啦。咁啊最簡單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喺出邊加翻呢個隔氣接翻落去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就係最簡單。咁就喺搭翻個水喉棚，即係叫做低啲嘅棚，喺外牆度咧加翻個 U 型隔氣先接駁翻去主渠咧，咁就解決咗問題嘅。咁好處就係唔使影響到室內啦，唔使話打插用唔到個廁所啦。但係咧唔好處就貴喎，要搭棚喎。係啊，連工包埋料咧，應該都接近1萬蚊到都走唔甩㗎啦。嗱咁反正都想使1萬蚊啦。咁有冇另一啲情況我唔使搭棚？又順便想可以裝修下個廁所啊，反正都夠啦。哦，係啊，都好多人咧裝修嘅時候咧，就知道佢冇隔氣，但係咧都費事使頭先1萬蚊嗰個棚錢，連埋嗰個外牆個人工錢啦，就喺室內咧就做翻個隔氣。咁其實咧只需要啲配件咧駁得通，就駁翻個隔氣效果出嚟咧就得㗎啦。呢個咧就係用2個45度曲加個90度曲嘅水喉配件咧，咁去做翻個水喉隔氣喺個企缸位度，即係個企缸下邊咧，我要做翻呢一個隔氣效果，上邊就駁翻個去水。咁樣係啦，嗱咁樣咧就喺個企缸咧就個隔氣效果出咗嚟啦，咁就唔使喺外牆搭棚咧，咁其實啲味咧就唔到入嚟嘅。咁我哋喺入邊做晒就慳翻啲棚錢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有時啲企缸底未必有咁深。哦，係啊，嗱，如果咧佢個廁所個出外牆嘅去水位咧，其實都貼石屎層嘅，咁我又真係冇理由打咁深嘅石屎層，真係可能打穿個天花噶嘛，影響樓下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可能喺呢度咧要做翻一個升高少少嘅水喉配件，令到成個企缸咧再升高啲嘅。咁即係叫做成個情況就係戶主行入企缸咧，就要再攬高少少，去就翻去做呢一個隔氣呢個情況。咁就算攬上一級都冇辦法啦，即係最緊要都係衞生啊嘛。不過咁，我哋要裝修咧都要一段時間嘅，中間有一段嘅過渡期，冇理由日日忍住呢啲味。
如果夾唔到時間未咁快裝修咧，咁都建議都馬上處理啲味嘅，因為衞生問題啊嘛。嗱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咁其實都有個方法嘅，就係你知道啦，呢個舊嘅去水配件本身就夾住喺啲瓷磚中間啦。咁就揾師傅咧，將個舊嘅去水配件咧換咗佢，即係可能側邊啲瓷磚都可能傷少少啦嚇，換咗佢買個新嘅，因為買個新嘅時候咧就會。一般90%呢啲去水配件咧都跟埋一個自帶嘅隔氣嘅。咁咧一般咧正常裝修咧，其實師傅就唔會裝落去嘅。咁不過好似你頭先講呢個情況咧，就真係裝翻落去。咁咧呢個配件係點樣嘅咧？就係咧沖涼嘅時候去水咧，啲水咧就會沖落去咧，呢個門咧就會打開嘅。咁但係冇水流動嘅時候咧，佢要自動閂埋嘅喎。咁閂埋嘅意思即係咧唔會有氣味咧走翻入嚟。咁咧都可以臨時咧頂住先，去隔住大部分嘅氣味咧入屋嘅。但係呢啲配件睇嚟都輕飄飄咁嘅樣，就應該未必可以頂到好耐啦。即係佢遲早都會老化，可能閂唔實啊。始終都唔係100%隔進水。哦，係啊，佢係機械式行彈簧嘅，可能耐咗之後咧都可能會老化㗎。咁所以咧長遠咧都真係要裝修做翻嗰個去水隔氣咧先至為之妥當㗎。